至今日依家呢條街全部都係呢啲珠寶啦，咁啊即係嗰啲打金嘅鋪頭啊。廣州係好多啊！我最記得細個嘅時候咧，咁啊我姑姐有隻金戒，因為呢度係內街啊，所以咧都係要小心啲電動自行車咯，佢係會嘟你喺後邊，咁啊撞阿婆咩？阿婆唔理嘅咯。就豬腸炸醬麵啊！最初我係想炸醬麵嘅，我諗下咁寡淡梗係唔得㗎啦。豬腸炸醬麵，我呢個應該係21蚊嘅嚇，我希望就係除咗正食以外最貴嘅啦，但係大喎份量25蚊，同埋我係好中意佢哋呢度啲牛腩嘅，唔知今日表現如何啊嚇，中意佢啲麵啊。咧而家都真係同最差嘅時候起即係叫做好翻啲咁多啦嚇，因為始終咧要靠美食嚟支撐。大家好，我所在位置就係長壽路地鐵站上邊嘅恒寶廣場啦。再過2日，我同老婆同個女就會去梧州。通常外遊之前拍嗰啲影片咧，都係咁噶啦。大家唔好介意啊嚇。都係喺市區無聊行下啲經常會去嘅地方啊，各種嘅。度咧就係薄鮮魚，我哋咧小時候最喜歡嘅一個牌子，因為咧有幾個原因嘅。佢係嚟自香港啦，咁當時咧買啲衫，梗係香港嗰啲更潮流噶嘛。嗰啲咩 Adidas、Nike 咧，價錢都好貴㗎，而且好多嘅時候咧就會買到翻版嘅。咁咧，但係博斯尼同埋佐丹奴，仲有 Benno 呢3個牌子咧，首先基本上佢係唔會有翻版貨，因為佢有專賣店喺國內噶嘛。咁但係咧，博斯尼呢10年8年咧，可能受電商衝擊。自己嘅問題，各種加埋啦嚇。其實咧，我先頭所講嗰3個牌子咧，只有佐丹奴係做得不錯。昨日同大家睇過咧，我哋去到西湖路嗰度咧，咪見到Benno 嗰度，因為 Benno 係啊嗰啲特賣場嘅，其實差唔多命運嘅喎。咁啊，佢哋咧喺呢度已經擺咗檔好耐㗎啦嚇，長租嗰種嘅。為數不多啦。以前佢哋喺北京路仲有鋪，而家邊度捱得到北京路嗰啲貴租啦？其實咧質量都唔錯嘅，同埋平啊嘛。呢度除咗博斯尼以外咧，其實仲有好多鋪頭，譬如話賣鞋㗎啦，仲有陸羽天嘅神器。如果各位觀眾翻到嚟廣州遊玩咧，你話帶住出街又好似即係譬如話你喺香港你過嚟帶住對咁嘅鞋又好似好怪啊！但其實咧呢啲鞋咧係最好嘅，翻嚟廣州遊玩喺呢度買對都得嘅。呢個牌子大家應該都熟悉啦。之外咧仲有好多呢啲2大牌子嘅 Nike、Adidas 嘅都係 Outlet 嚟嘅，咁啊平咯。係正版嚟㗎，係啊，唔係老翻嘅，不過啲款會舊啲咯。另外喺廣州咧有呢個牌子賣蛋撻㗎，都係賣咗好多年㗎啦。我仲記得咧，啱啱入去洗衣店做嗰陣咧，因為要實習嘅，無論你係應聘咩崗位都好咧，都要同嗰啲新入職嘅營業員一齊去培訓㗎。咁我係做會計㗎啦。咁另外有個妹妹咧，佢係做設計嘅，咁一齊去做營業員喎。咁啊，嗰個妹妹好細，大我女幾年嘅啫。佢咧就話好中意食呢個蛋撻啊，咁我咪買翻嚟大家一齊食咯。咁當然唔止我同佢啦。咁嗰個女仔咧廣西人嚟嘅，係啊，我哋就喺廣西，不過同佢冇任何關係嘅。呢個商場咧樓上亦都會有好多餐廳。我曾經有一次去做 gym 喺樓上，喺度跑到成身汗嘅時候咧，就遇到一位觀眾啦。咁啊，香港人嚟嘅應該係。喺上邊有好多餐廳，我哋上去睇下。呢個商場咧，而家已經旺翻好多嘅。個原因嘅第一咧，就係因為今日天氣實在太熱啦。據說咧係近日廣州可能會係今年最熱嘅幾日嚟㗎。天氣預報就話得38度，其實咧
睇翻一啲外邊嘅新聞啦嚇，香港嘅新聞咧，其實廣州已經遠遠超過40度㗎啦。咁如果唔係因為天氣咁熱嘅話咧，其實呢個商場咧係應該冇咁多人嘅。咁但係一來咧，因為個運營商係做得比較好啦，所以咧而家又好似有翻生嘅感覺啊！賣下衫啊，或者有呢個咖啡店啊，100蚊3件啊，賣下手袋啊，賣下啲銀器都有嘅。咁同埋呢個商場咧，點解咁旺咧？其實有個原因啊，就係因為佢係可以落得到去地鐵站㗎，或者會有我最中意嘅日本牌子啦，隔離有我老婆最中意嘅番禺牌子啦。咁啊上到去樓上咧，仲有好多餐廳嘅呢個商場係幾好行嘅。各位觀眾，如果翻到嚟廣州遊玩嘅話咧，要去上下九喎，咁係可以考慮將一啲時間花喺呢個商場，因為有時候如果外邊太熱嘅話咧，你睇嚟係會浪費晒，你又唔識路係咪先？咁然之後擺啲時間喺度涼下冷氣啊，行下嗱，好似啲咁，其實冇人會驅趕你嘅。人哋而不得你咁做啦，聚下人氣係咪？唔買咪唔買都冇所謂嘅。呢啲咧就係我平時着衫嘅風格嚟嘅咧。因為後邊嗰啲短褲咧，我都好似買不少嘅。我大部分嘅衫咧都係呢個牌子買嘅。好似以前細個時候咧，會去佐丹奴啊、Ben 奴啊買衫咁。其實去到同個老婆結婚嗰年未出世之前咧，我成日都去講啱先講嗰幾個牌子買嘅，尤其 Ben 奴會多啲嘅。咁後尾佢哋係識微啦，慢慢就開始喺呢度買衫會多啲咯。因為 T 恤嗰啲嘢其實佢質量都整得幾好嘅，同埋啲款都換得夠快咯。啱同老婆結婚，個女出世無耐啦嚇，即係識行識走，會識食嘢嗰陣咧，我哋經常會嚟呢個商場。不過有一段時間咧，可能受網絡衝擊各種因素影響咧，佢哋呢度變到好差嘅生意。因為喺老城區咧，地鐵上蓋咧，好似咁樣嘅商場其實為數不多㗎，2到3個嘅。咁最旺梗係領展啦，即係黃沙嗰度啦。呢個咧1號線之中咧，都算係為數不多有連通地鐵嘅商場。差咁點辦咧？後來咧就俾呢個接手咗啦。咁接手翻之後咧，佢哋做商場梗係有辦法㗎啦。依家佢哋呢個商場又熱鬧翻咯，喺老城區旁邊嘅一個商場係唔錯㗎。老婆咧係唔係太中意喺嗰啲商場上邊食嘢㗎，但係咧呢度咧上邊都有幾間餐廳，炳爺未食過，黃恩記以前成日食嘅，同埋順德宮未食過，陸運茶居都有，同埋最出名稻香啦，廣州嘅稻香啊或者國內嘅稻香咧，其實係冇香港咁差㗎。香港我都領教過佢啲差嘅地方，使唔使我又再講多次咧？不必啦嚇，講過好多次㗎啦。國內係會好啲嘅，但係一樣係咁平咯。同埋因為侍應唔係太多嘅原因咧，所以其實有時候啲服務跟唔到咯。咁但係問題係平啊嘛，係嘛？似而家咧奧運會期間喎，咁中國隊梗係攞好多金牌㗎啦。但係有一塊咧係意料之外咧，就係女仔嘅網球啊。咁嗰個女仔咧鄭欽文攞咗冠軍啊！然之後咧，第一時間咧，呢個牌子咧就鋪佢嘅廣告嘅代言啦。哇！鋪天蓋地，好明顯咧，事前已經係傾好晒㗎啦。有時候咧，商業過多參與到去運動咧，唔係一件好事。但係如果冇咗商業嘅話咧，即係真係邊個肯去做啊？好老實講，即係揾錢係其中一個好重要因素，而且好多時候咧要去外邊訓練，全部都係銀紙嚟㗎嘛，冇待遇點去啊？憑愛發電咩？不可能㗎嘛！睇個自媒體講嗰個女仔鄭欽文講佢
爸爸使咗幾多錢啊，不在話下啦。其實咧，原來佢好細個嘅時候咧已經簽咗經紀人公司㗎啦，使好多錢去培養佢，送佢去西班牙嘅。咁呢啲咪就係培養咯。咁但係到今日終於有成績啦！老婆俾電話嚟啦，而家就梗係勁啦！呢啲牌子我諗應該俾得錢都唔算多啊。嗰啲咩金撈啊，嗰啲名錶啊、豪車啊，追住嚟俾揾佢簽代言啊！呢啲咪就係商業介入嘅好處咯。咁啊多啲人去做係好事嚟嘅。好，咁啊終於匯合到老婆，繼續講翻先頭嗰個話題啊！之前都同大家講過㗎啦。咁喺國內咧，即係而家奧運會啦嚇，我哋攞咁多金牌，咁多年都係咁噶啦。體育強國就一定係，但一定唔係體育大國。咁但係你話有冇一啲體育運動係我哋經常會做咧？當然都會有嘅，有幾種啦。第一個咧，其實就係籃球。咁好多地方都會打籃球嘅，咁啊最勁嘅咧東莞啦，我能夠見得到嘅。之前咧，我咪去東莞嘅嗰個同學咧，佢已經冇打籃球啦。咁佢係點解咧？我問佢，佢話：隻腳唔得啊，十字韌帶撕裂。咁佢仲有分前後，但係我唔記得佢講係前定後嘅。即係專業到咁緊要嘅咯。打籃球打到十字韌帶撕裂。咁同埋我又見過之前咧，咪去食燒鵝嘅，又見過。有人咧專門係為咗去打籃球咧，坐城軌去打籃球㗎，孭住個籃桿，好搞笑。好多地方都會有嘅東莞，包括之前好幾次去到東莞咧，夜晚黑咧見到籃球場咧都係燈火通明啊。咁夏天嘅話，好似而家啲時間梗係唔會打，通常都係夜晚黑嘅。咁另外一個咧就係乒乓波啦，乒乓波咧就喺國內咧，其實好多地方都係好群眾嘅運動嚟嘅。好多時候去到公園咧，都會見到啲叔叔阿姨去打乒乓波，呢個就真係好普及㗎啦嚇，所以中國乒乓球咁犀利係有原因。另外仲有一個咧，其實就係羽毛球。咁羽毛球係點解咧？因為好多公司啊、政企啊或者國企咧，佢哋搞活動咧，大多數都係會用羽毛球嚟做一個項目嘅。因為譬如話籃球咁，你叫阿書記點打女嘅個書記點打得㗎？你即係害佢啊，係咪先？立個隻手又唔得。咁但係羽毛球唔同咯，羽毛球基本上你唔會撞親個身㗎嘛，即係輕輕拍兩下又得，重打又得，係嘛？咁咯。我哋又嚟到長壽路啦。咁以前咧喺右手邊呢度咧就係大笪地。咁依家因為發展商其實都唔係咩發展商咁巴閉，其實就係地鐵公司咧收翻笪地。喂，以前咧我哋而家企緊呢啲位置咧，全部都係佢哋啲商鋪嚟嘅。咁大笪地咧，其實係有少少似香港嘅性質嘅，因為咧嗱香港大笪地我唔喺度多講啊，點解會有咁啦？其實廣州嘅大笪地咧都係當時有好多人咧下崗潮啊，實在冇辦法，佢疏導唔到咁多人，冇飯食唔得㗎嘛。咁但係其實咧，因為下崗咧，佢哋可能又會賠翻少少錢，咁咧，所以咧就政府咧就規劃咗而家我行緊呢笪地咧，俾嗰啲下崗工人，咁佢哋呢個下崗先至有優先租用權嘅。咁租咗之後咧，就喺度嚟賣下啲小商品，一定係蝕唔死嘅。即係做買賣點會蝕死嘅？同埋好平嘅租金啊，租俾佢哋。咁啊確實咧係有一班人咧都揾到飯食㗎嚇。即係咁啊，但係到時至今日就過渡完啦，嗰班人都可以領得到退休金啦。咁所以大笪地，廣州嘅大笪地咧就消失咗啦。因為我而家行緊呢度咧就叫長壽西路。咁如果喺鏡頭嘅右邊過去咧，就係十普路，第十普路。咁我哋咧會一路喺呢度行，咁行過去。老婆話咧今日想食堅記，咁啊就應下佢嘅要求，就去食下啦。嗱咧唔知算好彩定唔好彩，其實今日都好熱，我啱啱喺商場就講過嘅。但係上到嚟之後咧，發現可能準備落雨吧嚇，個天又陰曬冇咁熱。觀眾如果翻到嚟咧喺我哋先頭講話
長壽地鐵站大笪地嗰度咧，嗰個位置出嚟咧，其實就已經係1號線長壽路地鐵站啦，就同我先頭影片啱開始嘅時候咧，嗰個商場係連通嘅。被落大雨啊！睇嚟，因為熱得太厲害咧，嗰啲冷空氣唔係嗰啲水分上咗天咧，咁啊始終都會落雨啊！呢度就係文昌花園啦。喺呢度附近咧，都算係比較好嘅一個樓盤啦嚇。喺西關咧，好似呢啲樓盤有得咁高嘅，其實並不多，大多數都係好似面前呢啲舊屋。咁有觀眾又話：喂，會唔會改造得到啊？我相信比較難咯，因為點解咧？好多屋咧都係你哋睇緊影片嘅觀眾嘅祖屋啊，或者以前喺度住過，嗰啲產權係好唔明晰嘅。我都幫觀眾揾過佢哋曾經住過嘅地方啊，好似喺呢啲唔知嗰間定邊間，我唔記得咗啦嚇。合入邊又有咁啲產權咧，好可能要喺外邊請你哋翻嚟先簽到名嘅。而至今日依家呢條街全部都係呢啲珠寶啦。咁啊，即係嗰啲打金嘅鋪頭啊，廣州有好多啊！我最記得細個嘅時候咧，咁啊，我姑姐有隻金戒指啊，想換下造型，咁啊，翻去廣州希路嗰個尾近中山5路、中山6路嗰度整嘅。咁啊，我見嗰啲師傅整咧好手工喎，最尾咧又要將嗰啲碎掃翻出嚟咁嘅咯。咁呢度就長壽西路啦，我哋要去堅記嗰度咧，佢係屬於長壽東路嘅。咁長壽路咧，成條路啊，我講緊係全部咧都係好似呢啲咁樣，中間就係車行啦。其實所謂車行就係全部都係啲電動自行車飛嚟飛去啦。所以大家過馬路你哋十分之要小心啊，因為佢哋咧係唔理嘅，係咪？係嘛？咁然之後咧，人行咧就反而咧有個即係唔知好處定係壞處咧，就係、嗱，好似我哋呢度行緊咁樣咧，電雞係唔會上得到嚟嘅。哦，仲有隻貓添，你睇，你睇佢樣。咁所以大家翻到嚟西關，其實有樣嘢係唔需要太擔心嘅咯，就係電雞啊！唔好走鬼咗去馬路中間同人哋撞係啊，係咪？因為電雞咁窄條路，佢點上嚟咧？但係有啲路口位都要小心啲咯。雖然兩個地鐵站咧，其實係並不連通嘅嚇。華林寺站咁咧，同埋長壽路站唔係同一條線嘅。華林寺站係8號線嘅，但係其實兩個地鐵站咧爭得唔係太遠嘅啫。咁啊，同埋呢度仲會有車翻去四會喎嚇。四會即係三水附近啊，22蚊咋。但係呢啲巴士就肯定係冇坐高鐵咁舒服噶啦，但係就唔使咁波折咯。豬仔15蚊咯。而家幾錢啊？咪又係15蚊咯，一樣都係15蚊，睇你心頭好嘅啫嘛，係咪？幾好睇啊！肉嘴咁樣30零蚊、40蚊都唔使。於呢度咧就係華林玉器批發市場啊，應該就咁叫啦嚇。喺呢度附近咧好多批發市場啊，呢度算其中一個，多到數唔晒。於鏡頭正前方咧就係大名鼎鼎嘅荔灣廣場。早幾日咪過嚟食銀記腸粉嘅時候咧，我同大家介紹過啊，大家細心啲數下，佢有8棟嘅。呢度附近咧就好多街頭小食，不過我諗呢啲大家應該都唔會花時間喺上邊啦。我亦都覺得大家冇必要花啲時間喺度上邊啦，因為你嘅胃容量不多，冇必要。嗱，先頭咧我哋咪平衡咁行嘅。其實如果行翻去嗰邊嘅話咧，穿過上次我哋去寶華路嘅話咧，
就會去得到上下九㗎啦。另外一個是去了將近的呀，剛剛那邊的。真係不得不提啊！嚇，原先咧個天都係陰嘅，嚟到荔灣廣場咧就覺得陰風大作咁啊！其實呢啲冇嘢嘅，純粹就係心理作用嘅啫。我上次行過咪又冇事，係咪？其實唔關事嘅，不過最好就唔好夜晚黑嚟啦。裏邊咧其實都幾暗嘅，咁啊唔知點解嘅。就係我哋小時候嚟行街 shopping 嘅地方啦，買啲雜誌啊、明星海報啊。咁其實佢變差咧，或多或少都有啲因為電商嘅原因嘅。首先唔好講話，其實而家啲後生仔仲會買嗰啲明星海報嘅，譬如好似我女咁，一個係上網買咧，第二個咧就去公園前咯。咁啊，以前買雜誌啊、Yes 啊嗰啲咧，全部都係嚟呢度嘅。好快啊！佢喺香港朝頭早出，星期五我記得啦。星期五晏晝就已經有嘅，朝頭早香港出星期五晏晝已經有。嚟到呢度咧，又繼續係長壽路啦。咁啊過咗荔灣廣場咧，就已經嚟到長壽東噶啦。咁啊開始係多翻啲餐廳嘅，但係後邊咧都係會有好多珠寶店，路咧一樣係咁繁忙，同埋都係單行線嘅。如果我冇記錯嘅話。嗱，我哋未去食嘢，因為怕落雨咁，所以行下市場先啦。呢個市場咧，其實我哋都中意嚟嘅，不過唔知點解個老婆唔嚟嘅。試過幾次話，不如嚟呢度行下啦，買下啲水果啊，買下熟食咧，佢話唔去咁樣樣，唔知點解，可能條路窄，離地鐵站遠都有原因嘅。呢度係食燒鵝㗎啦，佢有好多雜貨鋪啦。係咧，因為呢度係內街啊，所以咧都係要小心啲電動自行車咯。佢係會嘟你喺後邊，咁啊撞阿婆咩？阿婆唔理㗎咯嚇。咁喺呢度咧，好多人嚟做工嘅。其實咧已經有好多時候咧會有兩餸飯食。你話如果講到香港嘅兩餸飯同廣州比咧，其實係廣州做得多啦嚇。我啱出嚟做嘢嗰陣都已經有嘅，睇唔睇見？10蚊一個，兩菜一肉。咁喺香港係幾錢？好似都係10零蚊嘅啫嚇，但係就冇得坐住食嘅嚇。我有冇講錯咧？即係就係長壽東嘅菜市場啦。咁啊有室內部分，但係大多數咧都係戶外最熱鬧嘅。咁啊同之前所講啦嚇，又話500蚊究竟一個月夠唔夠使啊？大佬你餐餐鮑魚11蚊一隻，梗係唔夠使啦。邊個？呢個啦。熱不熱的？不熱，現在熱的只有方便麵。多少錢啊，老闆？1塊錢一個，我1蚊啊嗱，係咪先？咁你話得唔得咧？500蚊一個月，梗係得啦。老細咪喺後邊做緊咯，1蚊。有人士咧，叔叔阿姨咧，好似我爸媽嗰啲咁嘅，食量係冇可能好似我女咁食得噶嘛。放啲肉啊、蔬菜啊咁落去。應該係咁食啊。點樣整啊？好鬆軟喎。叫來財手工北方饅頭，咁就喺呢度嘅啦。不過下次再嚟，可能都見唔到嗰啲臨時租約嚟嘅。買啲芋頭翻去蒸啲肉片啊，又或者係排骨啊，咁而家排骨又平咗咧，都6蚊嘅啲芋頭6蚊一斤嘅，又或者咧南瓜都可以啊，呢種已經算貴㗎啦，貝南瓜。不過咧近期嘅蒜頭就貴咗好多咯，好似呢度啲豬肉咁，帶皮嘅肉10蚊。嗱，退休人士咧最多係咩時間？咁你可以買翻屋企慢慢切噶嘛。你話如果要開工8點鐘先翻屋企，切咩切係嘛？叫外賣算啦。所以我所講話1000蚊2個人1個月，得唔得咧？唔係唔得嘅。
市場咧都係幾大嘅，同埋咧大多數咧都係戶外部分嘅。咁正係因為咁咧，所以會幾多電動自行車行嚟行去嘅咯。但係咧外邊咧就係堅記啦，即係最有老城區感覺的一個市場啦。都有啲外來人嘅打工仔又中意食翻自己地道美食嘅，嗱呢度都有啊嚇。熱乾麵8至10蚊，係嘛？河南麵館，不過熱乾麵同河南麵館唔同嘅喎。仲有呢度咧，因為做工咧，好多人咧，喺附近做生意嘅珠寶啊啲，可能佢哋會係潮汕人嚟嘅，所以咧其實呢度潮汕美食亦都有不少。仲有呢個喎，包子、油條、胡辣湯。胡辣湯咪就係北方美食啦，即係河南省啊。呢個賣緊饅頭啦。嗱咁啊，市場啊大體行過啦，我哋係冇嘢買嘅嚇，純粹係帶大家入嚟睇下嘅啫。又或者咁講啦，睇下有冇平嘢買咯。暫時發現冇屋企冇又想買嘅東西，咁啊所以咧，我哋而家就翻出去外邊食嘢啦。咁啊睇個樣咧，應該都未必會落雨吧。或者一陣再入過嚟喎，咁都好嘅。而家去食嘢啦，好唔好？差唔多6點，我都肚餓。咁係好值得食嘅。牛腩撈長壽伊府麵蛋。牛腩撈長壽伊府麵蛋，我要炸醬撈闊麵。我呢個咧就豬腸炸醬麵咧，最初我係想炸醬麵嘅，諗諗下咁寡淡，梗係唔得㗎啦。豬腸炸醬麵，我呢個應該係21蚊嘅嚇，我希望冇記錯啦。佢呢個咧就係除咗正食以外最貴嘅啦，但係大喎份量25蚊，同埋我係好中意佢哋呢度啲牛腩嘅。唔知今日表現如何啊嚇？中意佢啲麵係嘛？再嚟仲有呢個碗例湯，碗例湯係唔係嗰啲有啲嘢喺上面飄下飄下？呢啲似係豬骨湯咁嘅感覺嘅。即係今日天氣實在有點炎熱，所以啲湯未必會飲啊。我就梗係先試下個豬腸先啦。老婆先係又笑我㗎啦，呢啲啱你啊，冇牙都食得到嘅。係嘅，佢真係處理得好腍嘅。話越牙越有咬口嗰種，唔係。你話炸醬咧係加多3蚊嘅。係咩？係啊。我呢個唔係炸醬25，如果你其實最初我係諗住要炸醬嘅啫，炸醬麵嘅啫。佢係識食啦，攞啲炸醬去撈下佢嘅伊麵。中啊，好似係啊，我冇揀最大嘅。大嘅好大啲。試下個牛腩先啦。曾經喺疫情嘅時候咧，我嚟過一次嘅，當時對呢個牛腩咧已經念念不忘嘅。係啊，今次可以啊啲牛腩。擺翻低咧，等我夾啊！你自己夾。老婆話夾啲俾我，夾麵咧要細細碟夾先得嘅。最尾咁樣夾斷佢。佢哋啲伊麵咧係真係好好嘅，喺廣州。我曾經試過喺我老家花都去飲，去白雲山嚟飲食飯啊！食過一次，可以同呢度可以咬下手瓜嘅啫。係咯。好多時候咧，我哋出去食飯啊，都會有伊麵供應。伊麵咧其實唔難存儲嘅，因為佢係有少少似咩咧，似即食麵咁樣樣。即係佢係炸過，然之後咧煮翻，但係咧佢嘅韌性會更
更強啊！咁啊，所以咧就會長壽麵啦。長壽麵咧，因為長壽麵你唔似話嗰啲我平時中意食炒麵嗰啲咁樣咁散咁碎噶嘛，長壽麵唔斷得噶嘛，係咪先？越掹越長，咩伊麵就可以做得到。所以咧，如果有老人家嘅話咧，帶佢嚟長壽路食長壽伊麵，咁開心到咩咁啊！同埋先頭咧，我係想要闊條麵嘅，跟住咧嗱呢度嘅老細咧就唔會話好就住你啊點樣嘅，佢話我都未講你就講啦，佢就話係冇嗰啲闊條麵嗰啲係咧係貨打包帶走嘅，咁啊所以咧我就要咗個蛋麵啦。嗱我哋今日咧有4個元素啊，第一牛腩係確實真係好食嘅，但係咧個炸醬咧就唔算最好食，因為翻到去東華西咧有一間都唔錯。你如果揀大咧就最好，你如果揀中就唔使要個炸醬。哦，就會鹹啊，明唔明？鹹係。你如果揀大嘅，即係好似我咁大兜嘅，即係麵夠多就唔使炸醬。梗係啦。哦。咁你咪變到你一大兜汁。同埋佢炸醬係有少少辣嘅，落得芡汁好多，酸辣辣。但係相比之下咧，我啲兜咧，我就最中意呢個豬腸，又唔算太肥。老婆話個炸醬有少少似蒜蓉辣椒醬，咁係啊。每間麵店咧對於炸醬嘅理解都唔同嘅。其實喺廣州咧有麵店咧炸醬麵又做得好食。咪自己整咯。係啊，好辣㗎！我試過。同埋咧醋都仲可以，但係蒜蓉咧我哋食過啦。好老實講下，味道濃咗啲啊，味道濃咗啲，或者你擺個羹度咁樣撈勻佢攞其他麵料配住嚟食咯。同埋咧，大家睇下，都係有遊客嘅。廣州人咧啲飲食習慣好衰嘅。以前咧，即係譬如話珍咁啦食6蚊嗰陣食過咧，食到依家咁多遊客咧就話人哋唔好食嘅。即係你話有冇好食到不得之了咧？又未至於，但係咧你話難食係完全唔算㗎啦。嗱，好似呢度咁樣，佢啲牛腩係做得好好嘅，唔係攞啲下架貨嚟嘅。咧朝頭早啊，而家呢個時段少啲啊。朝頭早咧，專程揸車去到門口，就咁停住，咁啊入嚟買份麵走嘅咯。係有嘅，上次咪見過咯。不提嘅就係佢哋嘅例湯，話就話例湯，其實好好飲。攞嚟分麵嘅我哋飲過咁多個雲吞麵鋪嘅例湯咧，呢個係最好飲。不過實在太熱啦，冇辦法。飽啦！大家睇下，其實咧佢係攞咗好多米芝蓮嘅，不完全統計啊嚇，應該佢哋可能係廣州最多嘅一間嘅。但係咧，即係人哋俾面咁，你又唔掛出嚟又唔好嘅，係咪先？但係咧，即係擺嗰個位咧，仲細過嗰個雪櫃牌子咁樣啊！然之後咧，老婆喺度學緊偷緊師人哋點樣淥麵咯。全蛋堅碗麵。係嘛？堅記麵食店，好嘢嚟㗎。50幾年嗰陣嘅好似係啊，嗰啲阿姨啊幾開心，同埋咧咁多間米芝蓮裏邊咧，我覺得佢其中一間算最唔商業化㗎啦。佢話唔會話因為咁嘅裝修啊，裝修完都好似冇裝修過咁啊。最早嚟應該係我同學，即係。然之後又唔會話因為咁啊，啲冷氣開大啲咁啊，賣貴啲就正常㗎啦，好多年㗎啦。呢度咧就整緊鋪立青，啱先睇過啦，原來係要8月12號完工，我睇佢點樣完得到工，仲有1個星期。長期都係咁啊，修路呢啲路咧整咧，哇真係精彩到啊！啲車點過啊？睇佢金價真係驚人啊！話說呢條影片拍緊嘅時候咧，世界係好唔太平啊！咁啊出街嘅時候唔知點啦，究竟係虛晃一槍啊？呢個人士係等你走先就真係喐手嘅，真係唔知啊！出嚟嘅時候咧睇新聞啊，侵啊，仲喺一個遊戲博主啊上邊預告啊，今晚喐手。
煙塵滾滾啊嚇！堅記咧就係喺呢啲環境度生存。我記得細個嘅時候咧，當時要嚟西關呢邊啊，佢都已經存在㗎啦。因為我之前都講過，我阿嫲有個妹啊，係住杉木欄路啊，好似叫做定長欄路啊，係啊。咁咧當時咧嚟西關咧就又要經過，因為點解咧？因為我哋當時住南路咧，咁冇巴士咧要行路過嚟嘅話咧，就要經過呢度嘅大新路過嚟、大德路過嚟，又翻嚟市場裏邊。而家已經過咗6點鐘㗎啦，市場就係最熱鬧嘅時候啦。我哋都好似未試過呢個時間入嚟市場嘅。個老婆話又嚟睇下有冇咩買咁咯。又有雞啊，廣州人中意食雞，鹽焗雞我真睇唔到幾錢啊嚇。又或者牛肉啊，50蚊一斤，呢度貴啲喎。不過好靚喎，佢啲雪花係嘛？市場咧其實價錢並不太便宜嘅，譬如好似呢啲西瓜咁咧，早幾日我哋咪買過，爭成蚊。陰風大作啊，有近荔灣廣場，唔知關唔關事啊？梗係唔關事啦。喺呢度有間糖水鋪，我哋都係好中意嘅，就係呢個賣豆漿、豆腐花啊，幾好嘅。哇！連外國人都嚟買豆漿飲啊！呢啲咧已經係唔算平嘅，但係咧2蚊半嘅豆漿，係啊，1蚊我哋都飲過，同埋咧好飲嗰下得意喎，老細收咗錢2蚊，豆腐花4蚊，豆漿2蚊半。頭2日咧，喺呢度坐咗9公轉翻嚟嘅，早都翻唔嚟。蝦蜜瓜賣25蚊一個咋，其實唔算貴喎嚇。呢度係蒸菜啊，扣肉粉啊，廣西廣西有扣肉粉食嘅咩？下次可以試下嚇。係啊，炎炎夏日必備嘅佳品就係大樹菠蘿啊，好香嘅。呢度咧就係成個荔灣區可能係最熱鬧嘅地方啊！啱啱我哋咪喺嗰度過嚟嘅。呢度長壽東路，睇下水泄不通圍到。咁如果揸車嘅話咧，雖然可能性係好低嘅，但係千祈唔好入嚟呢度。哇！嗰個司機喺裏邊，真係喺度叫苦笑啊！咁啊整路啦、走鬼啦、條路窄啦，全部堆埋一齊。老婆就叫我飲埋呢個。佢呢種大杯好多嘅。嗯，份量夠2蚊半。嗯，有少少甜同埋冇腥味。20蚊大份，個麵都唔算貴喎嚇，可以啊。有啲咧整得唔靚啊，佢又會有油益味啊。個堅記梗係冇啦，傻嘅咩嚇？係個彈性咧，同埋有啲唔靚嘅伊麵啊，我哋都食過啦。佢浸咗好短時間咧，就會斷嘅啦。先頭堅記嗰啲咧係真係堅夾極都唔斷，好難先夾得斷。看不清楚。翻到嚟德星路啊、長壽東路呢邊咧，就係咁亂㗎啦，亂七八糟嗰條路咧係乜嘢都有嘅。集咧我咪嚟長洲拍攝嘅，咁當時有位觀眾有條片出咗街之後咧，有觀眾就話：可惜啦，就冇咗清平飯店啦。飯店咧就喺前邊啦，不過即係當然係冇咗㗎啦，大概係咁上下咧前少少個位置咯。
不過因為資本嘅介入咧，所以清平飯店喺第二個地方咧又重新開翻啦。咁就喺呢度，大概呢個位置咁上下啦。清平飯店係改變咗廣州人對食雞嘅好多㗎嚇。咁我呢度都係有間食雞喎，不過唔係清平飯店嘅呢個啦，川菜、粵菜、潮菜。咁咧，清平飯店嗰塊牌唔喺呢邊嘅，喺另外一邊嘅，行前啲嘅。咦，我記錯咗，我記錯咗，唔係喺德星路啊，係喺光復路同埋上九路嘅交界嘅嚇。唔係嗰幾日咧，咪同大家行過呢度嘅。其實今日點解專程走過嚟咧，就俾大家睇下啦。因為大佬嗰日朝頭早行緊冇人㗎啦，係嘛？而家放假咁啊，梗係人多㗎。即使係呢度咧，其實平時係幾乎冇人㗎，咁但係因為放假咧就還好。比起上九路嗰邊咧，其實下九路咧係會稍為好少少，上九路情況仲惡劣。咧都係租晒出去俾人做倉庫啊咁多，係零遊客咁滯嘅。呢度咧點講都好，都仲有啲嚇。咁啊當然啦，如果講到旺嘅就一路行往後邊行會更旺嘅，咩十浦路啊、恩寧路啊嗰啲咧，呢度就冇廣府美食㗎啦。大家睇下有冇潮州菜、廣東菜都算嘅，係其中一種啦。咁同埋再睇下上邊啊，嗰日咧我都冇睇嘅荔灣廣場嗰幾個字係咪改咗咧？於對面就係臭豆腐啊、糖水啊咁咯，勁喎！呢個廉記冰室喺呢度開，好似早幾日都講過啦，係嘛？越開越多分店喎。咁你話嚟到呢度咧，大家如果翻到嚟呢度遊玩啦，又真係肚餓，又真係想揾嘢食，咁點辦咧？咁冇所謂㗎，乜都得㗎啦，唔好太離譜就得㗎啦。咁啊，第一個選擇就係薩莉亞啦，平。第二個係廉記冰室，我哋食過，其實都可以。咁啊，然之後行去後邊第十浦路啊，仲有一間遊客店啦，即係陶陶居啦。蓮香樓就坐得冇咁舒服，但係就冇咁遊客咯。喺度講緊呢度檔檔都係長沙臭豆腐，長沙臭豆腐，以為自己去咗長沙。嗰啲遮嚟嘅咩？係啊，佢會開㗎。哦，即係到好熱嗰陣就打開佢。打開佢應該未完全做好晒，咁都好啊。係。迪拜就係。迪拜都係呢啲啫。哦。因為啲人問佢點解唔種樹嘅咧？因為佢嗰度啲樹種樹嗰啲水費仲貴過油。係。哦，呢度啊都有，咁都好嘅嚇。喺荔灣區政府咧係好致力將上下九營造翻有以前咁旺嘅。咁我哋成日都講話，上下九管理得唔好，其實好多步行街都係咁㗎。為數不多啊，有北京路係會好啲，但係北京路咧佢係因為好多就係政府租出去嘅地方，越秀區政府租嘅。咁所以咧，其實佢唔會搞到好雜亂無章，佢會將一啲牌子篩選過，有啲咩三兄弟嘅金鋪啊，佢就係唔會你前邊睇到嘅頂，就會唔會俾佢喺呢度出現㗎。上下北京路啊，但係上下九唔同嘅私人老細咁，佢中意租邊個租邊個啦。所以咧，亦都會有好多人出嚟兜售，叫你師傅去吃什麼什麼咁，你又不必啦嚇。咁大家翻到嚟呢度嘅話咧，就一定要小心啊，唔好俾人兜售你啊，話上去食什麼啊，食乜嘢啊，嗰啲普通話你又唔係叻佢咧，仲特登講到好快添，咁啊淨係俾嗰幾個關鍵字俾你聽到，一定要小心嚇。
千祈唔好亂咁使錢，一入咗去咧，你又唔知點樣收科㗎啦嚇。感覺上咧，而家都真係同最差嘅時候即係叫做好翻啲咁多啦嚇。因為始終咧要靠美食嚟支撐嘅，而且好難嘅。但係即係好啲咁啦，感覺上人氣恢復了咁啊。冇用啊！未算啊，淨係做呢啲，邊個嚟呢度買啊？你一定要係做食嘅。係啦，咁其實行過呢度咧，往後少少咧就開始有餐廳㗎啦。即係過咗去清平路市場嗰個口嗰度咧。同埋你食嘅，你要真係有啲本地嘅代表先。係啦，咁咪全部都長沙臭豆腐。全部都臭豆腐。有冇搞錯？梗係長沙食啦，要食臭豆腐。有乜理由嚟廣州食長沙臭豆腐啊？係咪先？我相信大家都睇到啦，好多喺呢度嘅遊客咧，都唔會話係見得到咩歐美客啊嗰啲嘅。咁咧，所以每個地方咧有佢唔同嘅客源啦。有觀眾都講過㗎，究竟嗰啲歐美客喺邊度？梗係天河㗎啦，咪珠江新城㗎啦，係咪先？點會同你嚟上下九咧？有冇洋人、白人咧？有，我啱先見到一個就係咁啦。即係婦兒中心咯，係啊。賣呢個體育用品牌子，應該都算係國內最大嘅啦。如果各位香港嘅觀眾對上下九都仲未認識咧，大概有少少似咩咧？可能係深圳東門嗰種感覺啦。睇下呢啲啊咁樣咧，你覺得有冇可能啊？係嘛嚇？似到，而且好似呢啲咁樣咧，係咪？所以點解就話上下九變到式微咗啦，唔好講沒落啦，就有道理嘅。因為而家放假，稍為好翻啲咁多啦。都6點半啦，我哋係時候翻屋企啦。幫忙 share 我影片俾你嘅朋友，同埋幫我點個 like。我計劃下一集咧就去東華東嗰度食個炸醬麵嘅東川路。下集見，拜拜。